呢個主日咧係耶穌升天節。不過首先咧，我想同大家分享我哋教會一位神父佢嘅人生歷史同埋佢嘅信仰嘅歷程。呢位咧就係波蘭嘅郭柏神父。佢係誕生喺中國甲午戰爭期間嘅一個波蘭人嚟嘅。咁佢曾經咧去到日本長崎嗰度傳福音嘅。佢日本長崎咧建立咗個印刷廠。佢同埋佢嘅兄弟咧，雖然唔識日文，但係佢哋創辦一本日本嘅刊物，藉住呢個刊物咧去傳福音嘅。咁即係可見咧，佢哋真係好苦心，係咪？一個佢哋唔認識嘅文字，佢哋竟然咧辦咗一個刊物。咁佢喺呢個櫻花國度咧，一共生活咗6年啊。喺1936年咧，佢嘅修會將佢召喚翻去波蘭，因為原來佢曾經喺自己祖國咧一手建立咗一個團體叫聖母城。咁呢個團體唔簡單啊，因為呢個團體有700幾位修士啊。你可以諗一諗啊，700幾位修士係一個好大嘅團體。即係你可以睇到郭柏神父咧係好有領導才華嘅。嗱，喺1939年8月咧，郭柏神父對佢嘅兄弟咁講，佢話人生可分為3個階段嘅，一個就係準備期啦，一個就係工作期同埋受難期。佢話我即將步入第3個階段。的確係嘅，一個人回應聖召咧，佢要做好長時間嘅準備，靈修嘅準備啦，學問嘅準備啦，跟住咧工作啦，好長時間嘅工作。郭柏神父咧，佢預感到自己咧，去到人生第3個階段，就係為主受難，最後殉道。我哋睇睇喺一個1939年9月1日咧，波蘭咧面臨一連串嘅苦難，因為納粹嘅軍隊咧分3路進攻波蘭。聖母城咧距離首都華沙只有40公里，好近嘅啫。因為戰爭已經係迫在眉睫啦，所以咧佢遵照長上嘅吩咐，遣散咗大部分嘅修士啊。佢鼓勵佢哋，佢話聖母城雖然解散咗，但係喺你嘅心裏邊。短短3個禮拜之後咧，首都華沙淪陷咗。當然啦，郭柏神父咧，佢就被送到去德國邊境一個叫安提薩嘅集中營。咁佢咧雖然面對一個咁嘅苦難啦，佢仍然話：我哋而家咧就去同德國人傳福音啦。仲有對方俾錢嘅咁樣。佢面對一個咁嘅苦難咧，佢而家佢以佢嘅幽默感咧鼓舞佢，鼓勵佢周邊嘅人咧，呢個係好難得嘅。不過亦都由此睇到佢嘅信仰咧係非常之堅定嘅。佢對主耶穌嘅信仰咧係堅定，面對苦難毫不動容。但好奇怪喎，1939年9月12日1939年12月8號咧，竟然咧納粹軍隊釋放咗佢喎。冇講到點解喎。咁佢哋翻聖母城嗰度咧，係咪？咁咧呢一次咧就佢收留咗大量嘅難民，因為戰爭咧令到大部分人民咧流離失所咧，所以佢今次就係喺聖母城咧收容咗大部分嘅難民。好啦，點解德軍會放佢翻去咧？可能睇中咗，因為郭柏神父同佢嘅修士咧好努力工作，對德國咧係有幫助，因為佢哋啱啱侵略咗波蘭，好多問題咧冇時間處理。咁而家有一個人同你照顧啲難民，唔好咩？當然好啦。咁所以佢哋放神父翻去聖母城咧，可能就係呢個原因啦。但係呢個時間好短啫。去到1941年咧，納粹德國嘅軍隊咧就佔領咗波蘭全境啦。咁喺當年2月某一日咧，德軍嘅車咧開入咗聖母城，要逮捕呢一個郭柏神父，
個軍官咧拎出咗拘捕令，佢話：郭柏呢個唔係德國嘅聖士咩？嗱，我哋知道咧喺當時咧，如果一個人有德國血統咧，可以講係保命符嚟嘅。但係郭柏神父佢好冷靜咁回答，佢話係，佢話幾代前咧，我哋嘅祖先係德國人嚟，不過我喺波蘭出生，係波蘭出生嘅波蘭人嚟嘅，所以咧佢被逮捕，送咗去喺1941年5月28日咧，佢被送到惡名昭彰嘅奧斯維辛集中營。呢個集中營咧可以講係地獄嚟嘅。喺6月15號咧，佢寫俾媽媽一封信，佢話俾佢媽媽聽咧，佢去咗奧斯維辛集中營，但係佢叫佢媽媽唔好回信，因為佢唔知道佢能夠活，佢仲能夠生存幾耐。果然，呢封信係佢向呢個世界寄出嘅最後一封信嚟嘅。喺1941年7月咧，佢所處佢被囚禁嘅牢房咧，有人走咗越獄啊，所以德國軍官咧就隨便點名咗10個人要連坐處死啊！嗰陣時嘅處死嘅方式咧係點樣咧？將佢運上一個叫餓死室嗰度，暗無天日嘅活餓死啊！其中一個俾點名嘅囚犯咧，嚎啕大哭，因為佢話：我仲有太太，我仲有兒女啊！對唔住啊，唔該你放咗我啦，我唔死得㗎。咁樣因為呢個情況喺囚犯裏邊咧起咗一陣騷動啊，但係郭柏神父好冷靜咁樣去到指揮官面前，佢話：我係天主教嘅神父，我願意代佢受死。就係咁樣咧，神父咧同埋佢嘅同伴咧被困喺一個餓死室裏邊。嗱，呢個餓死室咧暗無天日，所有嘅人就關喺裏邊，直至到餓死為止，可以講係一個人間地獄嚟嘅。喺2個禮拜之後咧，當佢哋開門，佢哋發覺咧，原來郭柏神父仲未死啊！雖然好孱弱，極端孱弱，就係仲未死喎。所以德國軍醫咧就同佢打咗一針石灰酸，係毒針嚟嘅，終結咗佢呢個慘絕人寰嘅酷刑。郭柏神父嘅靈魂咧，去到天國，佢為咗人哋，為咗其他人，一個無辜嘅人交付咗佢嘅生命，佢分享咗基督殉道嘅榮冠。嗱，我哋知道主耶穌升天咧，係主耶穌佢生命旅程裏邊一個決定性嘅時刻嚟嘅。我哋知道聖子降生成人，佢長大咗之後，佢傳道生活第一句説話就講乜嘢？佢話：天國臨近了，你們悔改。原來主耶穌聖子嘅降生成人呢，就係將天國帶到人間。所以喺主耶穌嘅傳道生活裏邊，佢第一句説話，佢就係講出呢個真理：天國已經嚟到啦，但係進入呢個天國有個條件嘅，就係乜嘢啊？你哋必須要悔改，因為罪惡同天主決裂，我哋同天主冇份啊！人類嘅未來就係地獄，係完全係絕望嘅。但聖子嘅降生成人就係為我哋帶嚟希望。我哋知道呢個希望唔係一個虛無縹緲嘅希望嚟嘅。我哋好多時我哋人生嘅希望咧係虛無縹緲嘅，賭仔希望中6合彩。我哋好多時希望入到名校，或者我哋希望發達，我哋希望呢個東希望西，但係
好多時咧，呢個希望咧係永遠實現唔到嘅。但係主耶穌為我哋帶嚟嘅希望咧，係一個承諾，係個保證，因為佢自己就係呢個希望。主耶穌佢就係呢個希望嘅實現。我哋任何一個罪人，只要我哋願意回頭改過，我哋決定離棄罪惡，回頭投奔基督，我哋承認佢係我哋嘅救主，我哋就能夠進入佢嘅國度，成為天國嘅子民，成為天父嘅兒女。所以主耶穌呢個希望呢，係一個具體嘅事實嚟嘅，因為佢就係呢個希望。我哋知道呢，罪惡讓人同天國冇份，同天主冇份。其實天國係咩意思啊？天國就係天主嘅主權所統治嘅領域。喺天國裏邊，人享受到真正嘅自由，因為罪惡就係一個捆綁嚟嘅，就係一個監獄嚟嘅。被捆綁嘅人，被監禁嘅人係冇自由嘅。但係活喺天國嘅人，因為天主嘅恩寵，我哋能夠得到完全嘅釋放，由罪惡裏邊完全釋放，我哋能夠得到真正嘅自由，我哋能夠自由咁樣敬拜上主，我哋唔再俾罪惡捆綁，我哋唔再俾任何唔應該有，但實際上有嘅事情捆綁。我哋因為我哋係天父嘅兒女。但係為咗讓我哋成為天父嘅兒女，主耶穌付出咗佢生命嘅代價，佢為我哋降生成人，成為真正嘅人。佢嚟到我哋中間，成為我哋嘅朋友，佢陪伴我哋行人生嘅路。佢嘅嚟臨就係天國嘅嚟臨，因為主耶穌就係為我哋打通咗個由人間去到天國嘅路，所以主耶穌話我係道路。乜嘢意思啊？本來我哋冇可能去到永恆嘅天國嘅，我哋根本冇路，但主耶穌就係嗰條路，所以佢嘅升天就係打通咗人間同埋永恆天國嗰條路。我哋唯有通過基督，先能夠去到呢個永恆嘅天國。主耶穌嘅降生係將天國帶到人間，所以我哋先能夠由此世一路行到永恆。佢嘅升天不單止唔係離開我哋，佢嘅升天其實係將天國帶到人間，讓我哋能夠通過佢去到永恆聖父嗰度。所以原來主耶穌升天呢係有咁深刻嘅意思嘅。原來佢嘅升天就係為我哋打通咗天人嗰條路，佢讓我哋知道我哋係能夠藉住信望愛，由此世一路行到永恆。喺永恆嗰度，我哋能夠朝拜天主聖父，永遠成為父嘅兒女。天父為咗我哋，佢交付咗佢嘅聖子，佢要忍受喪子之痛。但係佢呢個犧牲係肯定能夠結出果實嘅，所以點解我哋話基督就等同希望？呢個希望係真實嘅，因為基督已經戰勝咗死亡，佢已經復活咗。佢復活40之後，佢升天，佢完全打通咗人間到天國嘅路，佢打通咗此世到永恆嘅路。
我哋今日慶祝主嘅升天，我哋睇到郭柏神父佢嘅信仰嘅道路，佢因為深信基督，無論喺任何嘅處境裏邊，縱然喺人間地獄裏邊，都係與佢同行，一定唔會拋棄佢。所以佢雖然係一個人，但係佢竟然係有嗰份信心，面對納粹嘅集中營，佢竟然係願意代人受死，因為佢知道佢嘅死亡唔係生命嘅終結，佢嘅死亡其實就參與咗主耶穌嘅死亡，因為主耶穌都係代我哋受死嘅，佢本身冇罪啊，佢完全代我哋受死。郭柏神父都冇罪，佢冇做錯任何嘢，但係佢代人受死，佢救咗個無辜嘅人，佢以自己嘅生命詮釋咗主耶穌嘅苦難同埋死亡，所以佢亦都能夠分享，佢深信主耶穌一定唔會拋棄佢，佢一定能夠分享主耶穌嘅復活同埋升天，佢一定能夠同主耶穌一齊行到永恆，喺嗰度佢能夠朝拜天主聖父，佢領受佢殉道嘅榮冠。我哋或者冇郭柏神父嗰一種咁堅定不移嘅信仰，或者我哋都冇佢嗰種殉道嘅豪情，但係我哋知道主耶穌唔會拋棄我哋任何一個人，因為喺升天之前，佢對佢嘅門徒講，佢話我和你們天天在一起，直到今世嘅終結。佢點樣兌現佢嘅承諾呢？原來佢派遣聖神嚟到教會，充滿教會每一個人。聖神嘅臨在就係幫助我哋活喺天國裏邊。聖神嘅臨在就係主耶穌嘅臨在，仲有主耶穌喺最後晚餐建立咗聖體聖事。任何一個天主教堂，只要佢有聖體燈着住，就有主耶穌聖體；有主耶穌聖體，就有主耶穌嘅臨在。原來主耶穌喺聖體裏邊24小時，每一個時刻都陪伴我哋，只係我哋常常忘記咗佢。我哋甚至連教會都唔再返啦，但係佢日日喺度等待我哋，因為佢真係兌現咗佢承諾，我和你們天天在一起，直到今世嘅終結。我哋今日慶祝主耶穌嘅升天，我哋默想佢嘅苦難，但我哋亦都參與佢嘅苦難，我哋同時參與佢嘅復活同埋佢嘅升天。只要我哋懷住信望愛，懷住堅定不移嘅信仰，我哋就能夠好似郭柏神父一樣，同主耶穌一齊死亡，亦都參與佢嘅復活，同一齊升天。喺嗰度，我哋懷住信望愛，一齊朝拜永恆嘅天父。我哋感謝讚美天主。